梁天琦，好嚟，加油啊！加油！嗱，唔好控咁埋，翻到後少少呢個我哋㗎嘛，好你擒高，個擒高。喂，咁多位你哋好，好，你好，家長你好。我係本土民主前線6號梁天琦，你哋好。你好。各位，1個月前我開記者會，話我哋出嚟參選，當時傳統嘅政黨政客話我哋保證金都攞唔到，我1個月前擺街站得我自己一個擺，去到今時今日2月28日。我有超過500個選舉義工，每一區有100個選舉義工，開街站一開到40幾個，呢一個就係時代展現出嚟嘅力量，呢一個就係一個新嘅時代。我同香港，時代革命，2月28，票投6號，行正路，投6號，風雨飄搖。票投6號，集中票源，票投6號，大局為重，票投6號，正式啟動，年青人將會全面進場。各位，呢一個就係一個新嘅時代，你睇得出，企喺我身邊嘅呢班人。全部都係一班政治素人，冇錯，我哋冇過往政黨政客嘅經驗，人哋有20幾個尊貴嘅立法會議員幫佢哋站台，我第一個黃毓民議員幫我站台。人哋有個唔知乜嘢中間路線，佢搞個籌款晚宴，一籌到200萬，連梁振英都會去。仲有嗰個3號啊，唔提啦，共產黨嗰啲人，我哋冇呢啲資源，我哋冇呢啲經驗，我哋未參選過選舉，區議會都未參選過，但係我哋今時今日，你睇得出時代係企喺邊一個人嘅嗰一邊，時代係喺新一代唔係講緊你嘅年齡，係講緊你思想上前衛定係守舊。你脫離唔到舊有嘅框架，你就係舊時代嘅人。你識得因時制宜，衝破舊有嘅社會禁忌，爭取一個屬於我哋嘅未來，掌握屬於我哋嘅命運。你就係一個新時代嘅人。所以，我哋本民前去到今日2月28日走到去呢一步，就係因為我哋承住時代嘅勢，先至有咁多人支持我哋。所以我要多謝咁多位選舉義工，好多謝你哋，因為你哋我哋先至可以企到喺呢度，唔係你哋我唔會企喺呢度嘅。多謝你哋。頂住啊！好，多謝。你哋加油！因為仲有好多人嘅。天琦想問翻咧，即係而家今次咧見到投票率都好似唔係話好高，對於你自己選情而家落唔落？其實投票率高定低對我嚟講都冇分別，我要做嘅嘢就係去運全個新界東每一個街站，拉每一張我哋要嘅票，去叫更多香港人走出嚟投票，呢一個先係我哋嘅責任。所以投票率高定低對我嚟講係冇分別嘅。但而家咧，其實你點樣分析嘅？即係其實係後生仔多啲人中意你嘅，定係其實係啲中年嗰啲都有？我諗年青人係主體嚟嘅，呢個係絕對。你睇我嘅選舉義工，大部分都係90後，你就知道。但其實年齡咁樣去分，其實唔重要啊！你見到今時今日企喺我身邊支持我嘅議員係黃毓民議員，咁所以係中年嘅支持者，甚至話是公公婆婆都有好多人係走出嚟話多謝我哋為香港做呢啲事嘅。剩翻仲有3-4個鐘就投票，覺得自己形勢危唔危急？從來都唔危急，我哋從來都非常之樂觀。我哋係對於香港嘅未來樂觀先至會走出嚟參選。到今時今日2月28日，我嘅睇法都係完全一樣，對未來係樂觀嘅。會唔會咧？候選人咧會告急啊！絕對唔會告急啦！年都未開始投票已經話告急，2個禮拜前啲人就已經話告急，我都唔知個咩策略嚟嘅。你告急就係代表你形勢差啊嘛，咁形勢差啲人仲投你嚟做咩？係咪？呢
點睇泛民同你哋本土嘅即係形勢就點樣？形勢啊，我哋覺得我哋係新時代嘅人，佢哋係舊時代嘅人，因為佢哋脱離唔到傳統嘅框架。好 ，OK，thank you。好啦，聽唔到？今晚我攞幾多票啊？你覺得？遲啲咪知咯。 OK，有冇目標啊？有冇目標啊？咩啊？有冇目標落？目標係需要有目標